我瞓咗1000年啦，1000年啦，我而家要出去揾嘢食啦。自己一個啊？係啊。我帶你去個神秘嘅地方啊！去邊啊？我哋去睇月亮啊！我哋去睇月亮，行啦！行咁遠嘅月亮呢？呢度咪係個月亮咯？邊度啊？再望上少少，呢度咪係個月亮咯？好大個月亮喎！你做咩啊？你唔舒服啊？佢做喪屍，其實係呃你過嚟，想食咗你。狗危險啊你！我知我冇得走噶啦，我想要最後一個願望啊！我係你食嘅最後一個人類，喺我之後，你要用人類嘅身份繼續生活落去。